大家好啊，我係碌斌，多謝捧場喎。記得拉呢條片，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隔籬嘅鐘仔，第一時間收聽我嘅古仔啦。第一章，我係驅鬼人。大家有冇聽過呢幾個講法啊？第一，間房入邊有鏡嘅話，一定唔好對住張床。第二，上床之後，拖鞋要對住出邊擺，唔可以將鞋尖對住張床嘅方向。第三，如果張床係打洞對住個門嘅，咁瞓覺嘅時候唔可以腳對住門，要換個方向。第四，長時間冇人瞓嘅床，喺瞓覺之前要清潔好佢，最好換張被單同埋枕頭添。第五，夜晚如果有人叫你嘅名，唔好隨便答佢，亦都唔好回頭，尤其係喺偏僻無人嘅地方。好啦，同大家做個自我介紹，我係一個驅鬼人，88年出生於廣東惠州，今年27歲。我14歲嗰年開始就跟住老豆學藝，17歲嘅時候出嚟單撈，到而家為止已經有8年嘅驅鬼生涯。喺呢8年時間入邊，一直喺兩廣地帶謀生，直到2年前見到我媽媽之後，我先開始金盆洗手。我自細生活喺一個單親家庭入邊，喺25歲之前，我從來冇見過我阿媽，係我老豆一手湊大我嘅。我屋企呢，世代都係驅鬼人，到我老豆呢一代，好似已經係第4代啦。行內識得我老豆嘅人都會叫佢一聲驅鬼宗，而我就喺14歲嗰年，老豆都同樣開始將呢一門手藝傳授俾我。老豆話過，我哋世代嘅驅鬼手法融會貫通咗好多大家小家嘅手法，以道家為主，延伸吸收各種手法，搞到老豆都唔知道我哋應該叫做啲乜嘢。但老豆拜嘅祖宗呢，仲係以道家為主嘅。啱開始接觸呢一行，不得不講，我都係有少少抵觸嘅，甚至會覺得好乞人憎，好容易成為大家眼中嘅異類。我唔想咁樣生活啊！話晒大多數人嘅世界觀啊，都係喺唯物主義嘅熏陶下形成噶嘛，任邊個都唔會輕易去信你，除非係俾人刷新咗世界觀嘅人呢。如果話呢一行上咗電視大銀幕啊，我諗唔使幾耐，世界就會立立亂。收尾，因為每日見住我老豆好沮喪咁過日子，我好明白佢咩意思㗎。頂唔過自己嘅良心，我咪妥協咗佢咯。喺3年嘅學習時間入邊，老豆一直教我要正直做人，無愧於天地，死咗之後先可以唔受磨難，澤佑子孫。老豆無論對人定係鬼，都係帶住仁慈嘅。鬼呢樣嘢固然可怕，但係鬼話晒曾經都係人啊嘛。深受感染嘅我，喺之後嘅8年時間入邊，沿用咗老豆好多嘅做法，但求無愧於天地，無愧於人鬼。喺呢度，大家大可以唔將我講嘅故事當係真事咁嚟睇。我唔係一個專業寫作文嘅人，所以我唔係好識去點樣寫小說嘅。我諗到乜嘢就自然講啲乜嘢咁。同時，我想同大家講一聲，信則敬畏自然，不信則萬物虛無。而我呢，只係一個陳述者。鬼呢樣嘢係從人類有咗人文歷史之後開始嘅。古人缺少科學嘅眼光，所以更加顯得佢哋嘅記載單純直白。但客觀上呢，又誇大咗鬼嘅樣貌同埋能力。至少我到而家為止，都仲未見過可以殺人嘅鬼。鬼啊，實際上係一種生物遺留嘅能量，大概就好似好多原子組成嘅嘢咁，
攜帶住同日常生活完全唔同嘅磁場，影響住四周圍。所謂嘅遺留能量，即係人死咗之後所消磨散發出嚟嘅能量，但並唔係話人死咗之後就一定有鬼嘅。鬼呢樣嘢呢，其實並唔多。鬼嘅形成係因為人生前有執念，亦即係俗語講嘅我吞唔落呢一啖氣。人死之前唔吞氣，就有可能喺心入邊形成執念，跟住遺留能量，開始形成鬼魂。7個頭七嘅日子入邊，如果唔可以了解心願，送走佢嘅話，就會陷入去混沌期，變成渾渾噩噩嘅遊魂。呢個時候，佢嘅心智就同神經病咁，無論做啲乜嘢都唔可以攞人嘅邏輯思維嚟判斷。因為陷入混沌期嘅鬼係世界上最真實嘅嘢。嗱，呢度所謂嘅真實呢，即係唔虛偽嘅意思。佢哋諗到乜嘢就去做啲乜嘢，所以話咩鬼爬牆啊，個頭掂住地下嚟行啊，甚至伸長條頸啊，都係因為佢哋將心入邊嘅諗法表現喺行為上。而點解鬼可以伸長條頸？係因為佢哋冇實體，而擁有能量嘅塑造能力。而且你哋唔好以為鬼有好多，我驅鬼咁多年，總共先驅過唔夠200隻嘅鬼。當然啦，其中都係俾人搶生意嘅原因嘅。不過你記住，冇咁好運氣真係可以撞到鬼嘅。如果你一旦見到鬼，就係有3種可能：一，佢想你幫佢；二，佢唔知道自己已經係鬼；三，佢就係想纏住你。而鬼係唔會無端白事纏住人唔放嘅。開去講都有話，唔做虧心事就唔怕鬼敲門。嗱，就係呢個道理。只要人無愧於天地，一身剛正不屈，咁你驚啲乜嘢先係？好啦，咁科普嘅環節我就講到呢度先啦。收尾呢，我會慢慢解決大家嘅問題。跟住落嚟我講嘅所有故事，都會因為行規啊同埋道德問題有少少嘅隱瞞嘅。但係呢，我都仲係嗰一句：信則敬畏自然，不信則萬物虛無。如果我同你講你個仔變成咗隻鬼，咁你會唔會驚啊？我之前跟住老豆接單嘅時候，曾經遇到過嬰靈。雖然至今為止，我依然冇見過嬰靈係生咩樣嘅，亦都唔知道大家對嬰靈有冇了解過。喺呢度呢，我再同大家講下啦。嬰靈係嬰兒夭折之後形成嘅鬼靈。嬰靈嘅誕生好大部分嘅原因係人過度縱慾，但又冇負責任嘅意識，陀咗個小朋友之後就諗住扼殺呢個生命。但係當肚入邊嘅小朋友已經形成咗生命體，咁喺墮胎嗰一刻就會俾怨恨纏身，埋怨老豆老母對自己嘅殘忍，形成執念，喺老豆老母身邊一直唔肯走人，甚至會出現到令老豆老母當刻令出世嘅小朋友遭殃嘅事情。喺我嘅驅鬼生涯當中，嬰靈我遇過好多次，有冇能力撫養而墮胎嘅，有防範措施冇做好而墮胎嘅，亦都有身體原因令到個胎冇辦法存活嘅。唔係自己本意嘅墮胎，梗係唔會受到咁樣嘅懲罰啦。但對於嗰啲對新生命置之不理嘅後生仔，我經常會抱住一種不屑嘅態度。唔係話我太偏激啊，而係佢哋根本就唔將人當人。而由此形成嘅鬼，又邊有可能放過佢哋？更何況嗰個仲係自己嘅親生骨肉。嗰件事具體發生嘅時間好似係04年嗰陣呢，我就得16歲。當時喺惠州嘅一個小鎮上，挨近端午節，我老豆仲喺度準備緊包粽嘅餡料。跟住
就接到一單嬰靈案。聽講係接到委託嘅同行唔得閒做，就轉咗俾我老豆。具體呢，就話今次嘅鬼係一隻嬰靈啫，但係為咗俾我見下世面，熟悉實際嘅操作，老豆就帶埋我過去。當時喺公交車上面，我就係好期待可以遇到嬰靈嘅。點知老豆突然同我講咗一句我到而家依然非常深刻嘅說話。佢話呢一世人最驚遇到嘅就係嬰靈，呢個係一世都渡唔過嘅劫。然之後又嘆咗啖氣，擰轉頭望出窗，我就岌咗下頭，冇講到嘢，因為我知道我老豆點解要咁講。細個嘅時候聽我老豆講過，喺媽媽生我落嚟之前，其實我仲有個家姐嘅，但係陀到8個月左右呢，就意外墮胎。嗰次嘅失去為我老豆造成咗好大嘅打擊，因為我老豆係親手將帶住怨恨嘅姐姐送走嘅。自此之後，老豆遇到嬰靈嘅委託，一般都會讓俾其他人。雖然我唔知道當時究竟係點樣嘅情景，但從我老豆當時講出嚟嘅語氣，我知道佢一定好痛，好痛。老豆接到委託呢，一向都有一個規矩嘅，就係先約好地點，傾好事情嘅嚴重性，衡量下對自己有冇危險，同埋今次委託嘅價錢。嗱，咁做呢，係避免等自己陷於困境之中得不償失。雖然我老豆唔係啲咩冷漠嘅人，但亦都唔係高傲到自認為打遍天下無敵鬼，而佢嘅規矩呢，一樣俾我完好保留住。我哋嚟到委託人所在嘅小鎮之後，就通過手機上面嘅地圖揾到當地嘅一間西餐廳。雖然係細咗啲，但係非常別致，入邊呢係以木色為主調嘅。啱行入餐廳就感覺到一陣空調嘅冷風，冇幾耐就有個後生嘅男人企起身對住我哋揮咗下手，跟住有個後生嘅女人抬起頭四周圍望咗下，但係呢就冇起到身。老豆一見到佢哋之後就行咗過去先，我跟喺後邊呢。老豆坐低之後，嗰個男人望咗我一暈，然後佢率先同我老豆講：你哋係唔係捉鬼啊？老豆叫佢唔好咁大聲。好啊好啊，師傅啊，其實係咁嘅，我哋個仔呢唔知發生啲咩事，佢一直發高燒，仲成日亂講嘢。我哋啊揾咗好多間醫院都睇唔好佢，四周圍揾人啊，人哋同我講話佢可能撞鬼喎，跟住我哋咪四周圍打聽咯。哎呀，我哋好艱難先揾到你噶。你睇下有冇方法可以幫到我？嗰個男人好心急咁講咗一大輪，我聽到佢講佢個仔，就下意識望咗下佢身邊呢。佢身邊呢並冇小朋友喺度，睇嚟係因為高燒得太嚴重，唔方便帶佢出嚟。老豆啱想講嘢啫，坐喺嗰個男人身邊嘅女人原本紅晒嘅眼入邊又開始流眼淚。佢又帶住哭腔同我老豆講啦：師傅，你真係要幫下我個仔啊！我而家見到佢個樣，不知幾心痛。老豆就想睇下有冇啲咩詳細嘅線索，可唔可以判斷係咪真嘅嬰靈？於是佢就問啦：好，我知噶啦。咁黃先生，除咗發高燒同埋亂講嘢之外，你個仔仲冇啲咩奇怪嘅行為啊？嗰個女人呢就冇再喊啦，而係發晒吽哣咁望住我老豆。佢個腦入邊好似諗緊啲乜嘢咁，然之後就好疑惑咁話：好似冇啊，佢發高燒之前仲好地地噶，高燒之後就一直暈暈頓頓啊。黃先生就突然叫咗聲：等陣！高燒之前呢個舉動嚇咗我一大跳，佢好似諗起啲乜嘢咁，突然擰轉頭對身邊嘅女人話：我之前唔係同你講過咩？小峰話佢經常見到有個小朋友同佢一齊玩噶，
但係我咧淨係見到佢一個人對住啲空氣喺度堆嚟堆去，有陣時望落啊，真係好似有人追住佢玩咁噶。咁有一次我咪問佢喺度做乜嘢咯，佢就話喺度同姐姐玩緊。嗰個女人一聽到啊，就擘大對眼，好驚咁話：真係嘅，你唔好嚇我啊！點解我之前唔記得你有講過嘅？係呀，我之前一早同你講過啦，你唔當係一回事啫嘛。老豆睇住佢哋，你一句我一句咁推卸責任，聽下聽下都覺得有啲煩啊。而我呢，又睇到津津有味，收尾老豆先至開口話：今次應該係英力，但係問題唔大。雖然老豆簡單講咗一句，但係我記得當時我老豆對眼入邊充滿住悲傷，就好似喺度講緊點解又係女嬰噶。黃先生大概都講到煩晒，揈手講咗句咪嘈啦，跟住就繼續講落去。不過呢，因為事隔多年，入邊好多細節我已經記得唔係好清楚啦，於是接落嚟呢，我就攞自己嘅說話講翻。黃先生當時係話，最開頭發現自己嘅仔有異常呢，仲唔係因為佢對住空氣喺度推嚟推去，而係有一晚佢發惡夢嚇醒咗，跟住起床去客廳飲水呢，然後發現個仔背對住自己喺客廳嘅地板上坐喺度，對住空氣喺度講嘢，一邊講就一邊喺度玩積木，時不時仲講一句：咪搶我嘅嘢啦，你嗰度仲有噶。於是黃先生就好鬱悶，點解個仔唔瞓覺，跑到嚟客廳度玩積木嘅，而且仲一句一句咁講嘢。開頭黃先生仲喺度諗，會唔會係夢遊呢？佢就有少少擔心，行埋去輕輕拍咗下自己個仔嘅膊頭啦，仲未開口講嘢，佢個仔就唰一聲擰轉頭，尖叫住話：爸爸，你點解唔要我啊？黃先生當時嚇到成個人蹬咗落地下，並唔係話個仔嘅突然尖叫嚇親佢，而係佢把聲入邊居然重疊住一個女仔把聲，而嗰把尖銳嘅聲就係個女仔嘅叫聲。黃先生嚇到即時褪後幾步，把口咧仲不停問個仔究竟發生咩事，究竟做緊啲乜嘢。而奇怪嘅係，佢個仔嗌完嗰聲之後，突然就好似清醒咗咁，佢就話啦：爸爸，我喺度同姐姐玩咯。黃先生見到咁嘅樣，嚇到不知所措，佢就唯有問個仔：姐姐喺邊度啦？佢個仔話：頭先仲喺你隔籬，而家唔見咗啦。一講到呢度，黃先生非常之驚，然之後簡潔咁講咗一句：收尾我咪叫醒我老婆咯，然之後就送咗我仔翻房啦。聽完黃先生咁講之後，原本空調環境令到我成身起晒雞皮，反而我望咗下我老豆，佢非常鎮定，而黃先生嘅老婆用一種不知名嘅眼神發晒吽哣咁望住阿黃先生。老豆大概確認之後，又問咗其他嘅嘢，然之後咧就決定接咗呢一單委託，跟住又傾好埋價錢，先至打算去佢屋企睇下情況。嗱，講到呢度咧，我係要講一樣嘢啦。點解解決鬼事一定要收錢？我之前喺貼吧入邊同啲網友探討過捉鬼嘅事，其中有位網友同其他網友就留言咗一條俾我：如果我可以捉鬼，我一定四圍遊歷，做個為人除害嘅大俠，哈哈哈！嗱，咁其實呢種做法咧係唔可能嘅。開講又話，人有人道，鬼有鬼道。如果你得閒冇事做去干擾啲鬼事，其實咧就自己揾自己麻煩。至於點解咯，呢樣嘢大家就唔好理咁多啦。
畢竟大家都唔係我哋呢一行嘅，只要知道人鬼有別，唔可以擅自干預，一定要識得敬畏自然。除非你好似我哋咁啦，收錢做事。所以就算係幫自己最好嘅朋友去解決鬼事，我多多少少都係會收翻啲嘅。如果唔係，就係同自己徒增罪孽嘅啫。咁亦都係點解捉鬼不忍於山，一定要嚟到城市入邊做買賣嘅原因。不過另一方面嘅原因，亦都係因為城市嘅鬼往往比郊區山林入邊嘅要多好多。喺惠州嘅小鎮入邊，大多數人都係按照姓氏生活埋喺一條村嘅。一條村入邊呢，唔同生活階級都有。當我哋去到佢屋企嘅時候，望住嗰3層樓高嘅屋企，我明白黃先生嘅生活水平肯定係好高下嘅。我同老豆跟住黃先生同佢老婆行上咗2樓。黃先生同佢老婆呢係住喺1樓嘅，2樓係佢個仔間房同埋客房，3樓就係儲物室。老豆入門之前就四周圍睇咗下黃先生屋企嘅佈局，望落去並冇咩招鬼嘅地方，喺門口仲可以見到財神添。按道理嚟講，應該唔會有鬼嘅。既然發現冇咩風水問題啦，咁啊直接去間房度啦。老豆做咗幾十年嘅驅鬼師，從不離身嘅道具有紅繩、墳土、方孔古幣、羅盤、鏡同埋一塊家傳玉佩等等。喺呢度再講下點解需要呢啲嘢呢？紅繩呢就綁住啲鬼，墳土呢攞嚟打鬼，古幣呢係錢嚟嘅。凡係錢呢都會集萬人之陽氣，一般係攞嚟護身用。羅盤呢就係攞嚟辨別鬼嘅能力大細同埋所在方向，而鏡呢就係因為鬼嘅思想單純，一般唔夠膽直接面對自己死咗之後嘅樣，所以好多人中意喺屋企門口嘅頂端呢放塊八卦鏡，為嘅就係等隻鬼見到自己醜陋嘅樣，等隻鬼唔夠膽入去屋企門口。但係呢個做法唔係每次都有效嘅，點都有啲能力大嘅惡鬼唔驚呢樣嘢嘅。至於玉佩呢塊係老豆嘅家傳法寶，我只可以話呢塊係打鬼同埋辟邪嘅利器。第2章，英靈嘅憎恨。黃先生將佢個仔道門輕輕打開，側住個身行入去，而且叫我哋同佢一樣咁入去。入邊並冇開燈，而且開咗好凍嘅空調，搞到當時我有一種好陰森恐怖嘅感覺。由窗簾遮唔住嘅光照到嚟地下上，仲係可以見到床上面係瞓住個人嘅。黃先生個仔睇落就得2、3歲，眉頭緊鎖，個嘴非常乾燥。黃先生同佢老婆就好擔心咁望咗下，然之後又擰轉頭望住我老豆。我老豆望住個小朋友，輕輕嘆咗啖氣，攞住個羅盤出嚟，行埋去小朋友嘅床頭。我見到老豆手上嘅羅盤喺度慢慢咁轉緊，有時又快咗起身。老豆啊皺起堂眉，開口話啦：唉，睇嚟嗰樣嘢係想佢死啊！黃先生同佢老婆一聽到我老豆咁講，就好驚訝咁叫咗一聲。黃先生啊率先話：師傅啊，係乜嘢想害死我仔啊？我就牛晒咁企喺我老豆隔籬啦。我眼前嘅黃先生成個樣充滿住最純粹嘅恐懼，老豆嘅眼神暗淡咗落嚟。佢用啲唔知點樣嘅語氣問黃先生話：你話你上次發我夢之後遇到自己嘅仔同我姐姐喺度玩緊，咁我問你啊，你嗰次發嘅噩夢係咪都有個女仔？黃先生一聽到，當堂擘大對眼，好明顯佢中計啦。果然佢就岌咗下頭話係啦。嗰日晚黑忙完啲事之後呢，
已經係晚黑2點幾鐘。黃先生攰到一攤喺張床度瞓大覺，然之後呢就好冧咁發咗場夢。佢話醒翻之後嘅記憶呢有少少模糊同埋凌亂嘅啦。具體係夢到一片全黑嘅環境，嗰度非常安靜，好似講乜嘢都會有回音傳翻嚟咁。眼前黑麻麻，乜嘢都見唔到。收尾隱隱約約聽到個女仔把聲咯，慢慢把聲越嚟越大。收尾甚至變成一種空靈嘅聲喺佢耳邊四周圍環繞。亦就係呢個時候，黃先生聽清楚啦，搞到佢醒翻之後仲非常之記得。黃先生佢話當時嗰個女仔喺度嗌佢爸爸。嗱，講到呢度呢，我先解釋下啦，點解我老豆會問黃先生嗰個噩夢嘅內容呢？首先普及下關於嬰靈相關嘅嘢。中國喺描述嬰靈嘅傳說當中有句古話嘅，叫做男錢母，女錢父。既然確認咗呢個嬰靈係個女嬰，咁佢就一定會纏住黃先生。而黃先生發嘅噩夢咁啱講明咗黃先生同當前呢個女嬰靈嘅關係。老豆一聽完，心入邊就明白晒。佢岌岌頭話：今次應該唔係佢第一次發夢。黃先生都未嚟得切答啫，又擰轉頭望住黃先生嘅老婆。你兩個之前係咪有墮過胎啊？黃先生嘅老婆就搖搖頭否認啦。冇啊，我個仔係我嘅第一胎嚟噶。老豆就有少少迷惑啦。吓，唔係啊嘛？佢又擰轉頭望咗阿黃先生啦。按道理嚟講，如果呢個女嬰靈同黃先生係有關係嘅，咁黃先生嘅老婆一定就係女嬰靈嘅生母先係噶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只有另一個原因。黃先生望住老豆嘅目光不知所措，但係突然之間佢又明白晒咯，依依我咁話：其實喺我未結婚之前呢，我有個女朋友嘅，佢有墮過胎啊。講完之後，黃先生老婆對眼就暗淡咗落嚟，但係呢冇講啲乜嘢，好明顯佢係已經一早知道呢件事啦。老豆呢就嘆咗啖氣話：唉，而家纏上你小朋友嘅就係你同你前女友個女，唔可以話佢係過嚟報復嘅，佢只係見到自己嚟唔到呢個世界，而呢個小朋友。老豆指咗喺床上黃先生嘅仔，跟住繼續話：就可以喺老豆老母嘅呵護下咁開心咁成長。黃先生嘅樣百感交集，好明顯佢係好唔相信老豆講嘅說話。佢望咗下自己嘅老婆，跟住又問啦：咁而家我哋要點做啊？老豆望咗下黃先生，揈揈手話：等陣呢會需要用到你嘅，你哋出去先啦，我要開始驅鬼啦。等到黃先生同佢老婆行翻出去，老豆就掀開黃先生個仔嘅眼皮，皺起頭尾。好明顯呢個女嬰非常難送走。老豆背對住我講咧：阿仔，攞嗰樣嘢出嚟啊！由於當時我都算係個助手出嚟嘅，老豆講嘅嘢我基本都識，於是我好爽手咁將個斜孭袋放喺地下，攞條紅繩、豆腐同埋一個裝住雞血嘅樽出嚟。因為嬰靈本身唔係啲咩固執嘅鬼魂，難度唔大，手法都比較簡單嘅。老豆就將黃先生個仔扶咗起身，除咗佢件衫，再放低佢，擺正個身體，保證血液流暢通順。然之後攞咗嗰樽裝住雞血嘅樽出嚟，倒咗少少放落手指上面，再好快手咁點喺黃先生嘅仔嘅眉心嗰度，然之後打開佢把口。做完之後，
老豆將條紅繩綁住黃先生嘅仔兩隻腳趾頭，然之後叫我撳住佢膊頭，再喺個袋入邊攞支筆出嚟，喺冇寫過字嘅道符上面好粗獷咁畫咗啲圖案上去。收尾老豆同我講，呢種係用嚟困住鬼魂嘅咒印，通俗啲嚟講咧就叫做困靈。我啊撳住個小朋友嘅膊頭咧，佢嘅身體非常之熱，大概喺39度左右，隱隱約約啊仲會再高啲添。就喺我諗緊佢會唔會燒壞腦嘅時候，點知個小朋友開始掙扎起身，失驚無神咁嚇咗我一大跳。我嗱嗱臨撳住佢咧，佢擘大對眼，非常猙獰，咬牙切齒咁，好似想食咗我啊！兩隻手咧扣喺我手踭上面，好不安咁樣扭下扭下。我大聲咁話啦：老豆啊，快過嚟啊！佢發作啦！老豆啊嗱嗱臨畫好晒第3張符咒，冚聲疊埋一齊，接成咗三角形，然之後走到嚟我身邊，將符咒貼喺原本有雞血嘅眉心上面，跟住就急速咁念咒語。嗰個小朋友啊越嚟越猛震，啲指甲啊搲晒落我啲肉入邊。你條仆街，乜你老母唔幫你剪指甲嘅咩？個小朋友啊叫到非常大聲，門口出邊嘅黃先生同佢老婆都留意到啦。黃先生佢老婆就搏命咁敲門啦。喂，你哋喺入邊做乜嘢啊？我個仔而家點啊？最後我老豆單手壓住個小朋友嘅肚，掌心挪移，用力向上一推，就大喝一聲。黃先生嘅仔啊好用力咁震咗一下，然之後就暈咗過去啦。哇！如果佢再唔鬆手啊，我兩隻手全部都係窿噶啦。我心入邊呢就爆咗句粗啦，跟住捽住隻手，喺餘光當中見到我老豆鬆翻啖氣，佢啊同我講：阿仔，開門啦！我啊擰翻開道門啦。黃先生同佢老婆就即時衝咗入嚟，見到佢個仔呢冇咩大礙，好在佢哋見唔到個仔有淤血啫。如果唔係今晚，我同我老豆可能就去瞓差館。黃先生呢就好疑惑咁問我：頭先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我心入邊翻咗個白眼俾佢。喂，大佬啊，我哋做乜嘢咪驅鬼咯？唔通你以為我哋強姦佢咩？老豆呢就並冇答佢，而係好冷漠咁話：隻鬼呢已經驅走咗啦，但係你爭佢嘅嘢，你要還。黃先生就好疑惑啦：吓，我爭佢乜嘢啊？見到黃先生嗰塊一啲都唔愧疚嘅面，喺當時嘅我睇嚟就係一種虛假同埋懦弱。我都唔知道當時點解我有咁樣嘅諗法嘅，但係喺多年以嚟，我一直保持住因果呢個諗法，係你做過嘅錯，你死都係要還。老豆舉起手入邊嘅符咒話啦：你個女而家就喺入邊，等陣我就會送佢走，但係你要同佢道歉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送唔走佢嘅。話晒佢係因為你嘅過錯，所以先留喺度。解唔開心結嘅鬼係唔會走嘅。黃先生就好冇力咁坐喺張床度，耷低咗個頭，又抬翻起身話：咁我要點樣做啊？你攞火盆過嚟啊！老豆一邊講，就一邊行到窗口隔籬，一嘢就拉開個窗簾，出邊啲陽光非常殘眼。嗰刻我嘅眼入邊，雖然我老豆係背光嘅，但係佢比所有黑暗當中嘅人都要潔白。忽然我啊諗翻起，如果唔係我哋呢一班隱藏喺黑暗當中嘅職業，解決住人世間嘅爛攤子，咁點可以有嗰啲唯物主義去推動科技文明呢？黃先生啊，將個火盆帶到嚟間房入邊，老豆表情嚴肅咁望咗眼黃先生，跪低。黃先生就好疑惑啦，但係佢見我老豆個樣咧，唔似係講笑咯，
就無可奈何咁跪咗喺度。老豆將手入邊嘅符咒劈入個盤入邊，話：你而家可以同佢講嘢啦，講完之後就親自燒咗佢啦。黃先生並冇講嘢，可能係因為以前嘅嘢觸動咗佢。黃先生嘅膊頭開始就震咗起身，慢慢仲聽到啲喊聲添。等咗一陣之後，黃先生先一邊喊一邊話。開頭呢，佢就係胡言亂語嘅，收尾啊聽清楚啦。佢話：阿女啊，你走啦，我對唔住你，養唔到你係我嘅錯，但係而家都全部過去啦，唔該你放過我個仔啦。聽到呢度，我都忍唔住有少少眼紅。我唔係戥黃先生可憐啊，而係因為個女嬰。喺黃先生嘅說話入邊，我充分感覺到黃先生對呢個嬰靈係冇任何感情噶，而係更加渴望可以快啲送佢走。女嬰靈佢無論係唔係再生嘅，佢都從來冇得到過愛。黃先生又講咗啲唔知道咩說話，最後就冇聲出啦。老豆見佢冇聲出啦，就將褲帶入邊嘅火機遞俾佢，叫佢撕咗張符咒啦。不出我所料，黃先生嗱嗱臨攞過個火機，即時叫咗幾聲好，攞起張符咒就燒咗佢。佢而家個樣啊，同頭先喊苦喊忽嘅樣真係非常之衝突啊！啲火呢，慢慢燒着咗，黑色蔓延住黃色嘅紙，證明女嬰靈放低咗啦。佢得到咗爸爸嘅眼淚，涉世未深嘅佢並唔知道佢爸爸真正嘅意思，但我同我老豆都知道佢滿足咗啦。我哋四個人親眼望住將符咒燒完，直到火苗熄滅之後，老豆先叫黃先生企起身。其實叫佢跪低係為咗懲罰黃先生，同埋等佢對佢嘅女有一種愧疚。老豆仲同佢講，將呢啲灰燼擺喺啲泥入邊，再埋棵樹苗放喺上面，好好咁栽種佢，當成係佢冇照顧好嘅女嚟培養。件事搞掂之後，老豆提醒黃先生，佢個仔好翻之後呢，記得打錢過嚟，而且仲推埋黃先生嘅晚飯邀請添。我知道老豆咁樣做唔係唔留情面俾佢，而係老豆想早啲翻屋企。喺公交車上面，老豆沉默咗好耐，佢忽然之間就擰轉頭同我講：小玉啊，以後你一定要記住，係男人做過嘅嘢就一定要認，唔好呃人，唔好退縮，知唔知啊？哦，好啊！我非常之認同我老豆嘅說話，同時我都唔想令我老豆失望，於是我就不停喺度岌頭啦。老豆咗一聲之後，就將個頭挨喺車窗上邊。喺嗰一刻，我見到老豆好多嘅白頭髮。如果大家中意我講嘅古仔，歡迎 Super Fans 或者加入我嘅會員支持製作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集見。